Hello 啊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機械人，我哋係一個新嘅賽馬資訊頻道，提供貼士同埋其他嘅賽馬資訊。麻煩大家幫忙按訂閱啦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有新片呢就會馬上通知你噶啦，咁就係對我哋最大嘅支持啊！唔該晒。第36個賽日，1月8號，跑馬地夜馬賽後報告，入圍嘅總成績係17匹，第一名係7匹，第二名係6，第三名係1，第四名係3，Q 係6，位置 Q 係12。以下嘅圖表係賽馬貼士報告嘅成績表。以下嘅圖表係電腦形勢分佈圖嘅賽後分佈表。機械博覽區嘅成績表，第二場。跑第3名6號越進知己，提供嘅時候20倍，出閘嘅時候32倍。第三場跑第4名8號無極勇將，提供嘅時候16倍，出閘嘅時候15倍。第5場跑第3名11號嘉應威風，提供嘅時候19倍，出閘嘅時候39倍。跑第2名2號線路達飛，提供嘅時候13倍，出閘嘅時候11倍。第6場跑第2名11號奮鬥輝煌，提供嘅時候14倍，出閘嘅時候18倍。跑第3名4號君智勝，提供嘅時候12倍，出閘嘅時候14倍。第7場跑第4名4號安裕，提供嘅時候13倍，出閘嘅時候19倍。第8場跑第3名12號勁進非凡，提供嘅時候15倍，出閘嘅時候17倍。跑第4名9號天竺貓，提供嘅時候14倍，出閘嘅時候34倍。以下嘅環節係回顧返優勢指數嘅所有成績。標籤馬嘅入圍成績表，馬膽標籤第3場4號追風，跑第2。直播標籤第4場11號快樂老窩，跑第4。高機標籤第8場8號朝朝醒，跑第2。4號年年幸運，跑第1。第9場1號大千氣象，跑第4。以下呢個環節係回顧返機械人速遞嘅所有提供成績。以下呢個環節係回顧返所有非佔比嘅成績。
以下呢個環節係回顧返標籤碼嘅所有資料。以下嘅環節係回顧返今日我哋所有貼士嘅成績。嚟緊我哋嘅賽後報告會增加更加多統計嘅資料，對我哋將來選擇更精準嘅馬匹有好大嘅幫助㗎。今日嘅賽後報告已經報告完畢，麻煩大家幫忙訂閱啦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有新片呢就會馬上通知你，呢個就係對我哋最大嘅支持啦。又或者你可以喺 YouTube 裏邊搜尋輸入機械人貼士，都可以揾到我哋嘅影片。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影片嘅話，可以按點讚啦，或者分享俾你嘅馬迷朋友。多謝晒大家收睇同埋支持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